都真係唔會肚屙。唔會肚屙嘅，點會肚屙啊？即係肚餓係我哋嘅問題係咪？最近啲網友一味叫我去無時雞煲，嗱，天生反骨，我偏唔去。啊，魚雞100斤啲雞啊！睇睇呢件先啦，你哋呢度有咩特色啊？你想食生就食熟啊？先食生早食熟，生咧有黃魚刺身，有花木刺身，一魚幾味㗎？一魚可以整三味，嗰啲骨可以鮮花椒蒸，或者有啲可以煲粥。你確定黃魚刺身我食到真係唔會肚屙？唔會肚屙嘅，點會肚屙啊？即係肚餓係我哋嘅問題係咪？跟住再要多隻燒雞，啊，我哋老闆有個花上師用啲雞嚟做嘅，啲雞真係幾靚嘅。順德小炒喎。好，要唔要試下我哋呢個豆腐啊？包汁豆腐都唔錯。可以啊，跟住再嚟多個蒜香骨啊。好嘅。燒酒一開，升官發財啊！食魚生飲燒酒，順德標配啊！呢個就係羊瓦卡比，係咯係咯。厚切黃魚生，夾妹食法，越嚼嗰啲柚子味越豐富。哇，成口都係好濃嘅魚味。呢個又係黃魚生，不過呢個用嘅係順德食法。攞起攞起，下一句你哋講，有天有落，真實。黃魚蛋啲魚油味好重，好香嗰隻，整到啖滾水。呢啲咧就係花禮芒啦，正印剔透啊，一樣係順德食法，又係印度新優，都好啦。啲禮芒生係爽口清甜好多，最好嘅都係佢冇骨刺，我個人感覺呢個好食啲。順德小炒鍋啊！哇，試下先。呢個啲餸飯一流，乜菜都有嘅，啲海鮮味好濃郁啊！包汁豆腐。啲豆腐好嫩滑啊，爆汁嘅醬香，同埋啲酒香融合得啱啱好。你哋有幾耐未食過蒜香骨啦？炸得金金喎，蒜香味好濃，燒一大排檔必點嘅，餸燒就一流，咪咁多，飲翻啖先。直接成隻脷，哇！睇隻大雞髀，塊皮好似玻璃咁啊！啲雞肉特別嫩，燒得好夠味啊！正到連佢自己全賣啊！隔離雞煲係食唔到啊，都係佢睇下有冇白字嗰啲雞叫啦。